Hello，大家好，我係毛毛啊。今日同大家介紹一條廣州嘅宵夜大排檔食街啊，帶大家去打邊爐食雞煲啊，Go Go Go！呢度係廣州1號線、11號線，仲有22號線嘅芳村地鐵站。呢個方向行幾百米就係白鵝潭大灣區藝術中心啦。佢呢就係附近最值得睇嘅景點啊。咁本嚟嗰邊呢仲可以坐最靚嘅珠江遊船嘅南海神號飲早茶。不過最近呢就取消咗呢個上船點啦，唔知以後會唔會恢復呢？依家就係淨得天字碼頭一個上船點啦。有興趣嘅觀眾呢就可以去天字碼頭度坐船啦。南海神號飲早茶好平㗎，雙人套餐先至78蚊。我哋要去嘅宵夜大排檔食街呢，就向呢個方向。其實呢都可以行芳村地鐵站裏面連通嘅地下商場星光里商業街過去㗎。行到商業街嘅盡頭呢，就響左邊嘅出口出。呢條星光里商業街，我哋上次都拍攝過啦，就唔重複介紹啦。我哋今次呢，就行路面過去啊，芳村地鐵站 A2 出口出嚟，轉過嚟向呢個方向行。呢間容心園甜品嘅紅豆雙皮奶超高性價比啊，先10蚊一碗就超滿超大碗啊，係我響芳村食得最多嘅糖水鋪啦。我哋呢，就沿住呢條路行啦。呢度呢係呢個電雞嘅停車場啊，所以係會有超多車㗎。沿住呢條花地大道北一直行啦。呢邊呢雖然係發展緊，但係發展得比較慢嘅，所以睇得出呢度係全部都係危樓未拆㗎。咁行到嚟呢度呢，左邊行入去，其實就係中市同百合園市場㗎啦。呢邊市場嘅物價呢係比較低㗎，不過始終都係1分錢1分貨啦，質量就麻麻地啦。而且中市用7兩秤應該就係公開嘅秘密啦。就得百合園市場最裡面嘅固定攤位係有工程監管嘅咋。不過嗰啲攤位呢係貴唔少㗎。咁好多觀眾呢都叫我拍市場啦。我呢啲食咗誠實豆沙包嘅人拍唔到市場㗎。平價市場嘅攤主呢冇幾多個係老實人。例如黑虎蝦，基本上呢都係當9折蝦賣㗎。如果有人老實咁樣寫住黑虎蝦，反而會嚇親我咯。咁我哋呢就繼續沿住呢條花地大道北一直行啦。呢啲地下通道入口呢，全部都係連通星光里商業街同埋地鐵站㗎，可以喺呢度入去，亦都可以喺呢度出嚟嘅。行到呢個位置，呢個呢就係星光里商業街嘅出口啦。咁如果行地鐵站嘅地下通道呢，就會向呢度出嚟㗎啦。咁佢對面馬路呢座呢，就係1號文化廣場啦。而呢條路呢，就係榮興路啦，都有好多嘢食㗎。我哋上次拍嘅翠城酒家就喺嗰度㗎啦，90蚊一隻燒鵝嗰間啦，真係超高性價比啊！我都去食過2次啦，出品好穩定啊，大家可以放心去食。咁我哋嘅左邊呢，就係花地城廣場啦，呢度呢，係有間沃爾瑪㗎，咁仲有好多間茶飲店同埋外國連鎖餐廳嘅。咁我哋要去嘅食街呢，就響前邊，穿過呢個花地城廣場就可以去到㗎啦。行過咗商場之後，呢條路就係花蕾路啦。路嘅兩邊呢，有好多間大排檔㗎。我哋呢，就先過對面馬路，由對面開始介紹啊。呢個方向呢，都有唔少嘅餐廳㗎，不過呢，主要都係集中喺我哋嘅左邊，好多人好多車㗎，所以如果你要嚟呢邊揾食呢，就一定要注意安全啦。呢個公園仔呢，都係新整㗎，不過又喺度整緊咯，種咗好多花草㗎。呢邊呢係有好多食肆㗎，呢間係做雞嘅湛江雞啊！依家呢先啱下晝6點鐘，所以就未有啲咩食客㗎咋。咁仲有呢種好 local 嘅公寓呢，環境係比較差，不過房租呢好平嘅。電子煙嘅店，仲有食羊肉嘅店啊！秋冬天梗唔少得食羊啦。咁佢呢係將啲羊呢擺咗出邊度㗎啦，睇得到25蚊一斤嘅羊雜，15蚊一斤嘅羊血啦。羊肉嘅話呢，就88蚊一斤。買2斤送1斤添啊！三文魚嘅店，呢邊以前呢都係食街嚟㗎，咁依家呢，就聽講啊合同呢得返幾年嘅咋。呢間呢就我食過㗎啦，長記潮汕砂鍋粥啊，唔貴啊，味道唔錯啊，幾抵食㗎。老闆呢真係潮汕人嚟嘅，做嘅係正宗嘅潮汕砂鍋粥。之後呢，仲有啲食雞嘅店啦，亦都係有賣羊嘅。呢度賣呢係68蚊一斤嘅，亦都係賣2斤送1斤。坤記好出名㗎，佢呢都係食砂鍋粥嘅。
依家冬天咧有得食黑山羊㗎，有做套餐由108蚊到208蚊，佢就已經有客幫襯緊㗎啦。確實係比較出名嘅店啊，有好幾間魚生店喎。之後咧係食石鍋魚嘅，一條短短嘅街咧有唔同口味嘅店啊，花多眼亂好難揀啊！呢間都好出名啊，真記雷州羊莊，佢仲有做雞煲、砂鍋粥啦、羊肉啦，門口咧都係擺咗好大個名廚喺度，不過就未掛出嚟咯。呢間蝦鋪咧都好大間鋪㗎，咁可以食燒烤啦、跳蛙啦、烤魚啦，不過未夠嘢啊，所以就冇咩人幫襯咯。行到嚟呢度咧，見到呢個路口，其實沿住呢條路咧一直行落去，係會有間新記爐仔肉㗎，我都拍過一期啦。如果對驢肉有興趣嘅呢，就可以去試一試啦，好正㗎，而且開咗幾十年㗎啦。我好細個嗰時呢，就係食呢間新記爐仔肉㗎。新記爐仔肉再行落去呢，沿住河邊行啊，就會去到醉龍古村㗎啦。有興趣嘅可以睇下呢期片喎。醉龍古村都好值得逛一逛㗎。咁我哋依家呢就繼續向呢個方向行，前面仲有唔少嘅食肆㗎。行到嚟呢度會見到一間有口福大排檔啊，咁佢有做烤雞啊，有做羊啊、鴨啊、炆鵝啊、雞煲，各種啫煲、牛腩煲啊，都幾多人坐住喺度食㗎啦。做嘅款式夠晒多啊！咁行去前面咧，仲有唔少嘅鋪頭啊，而且有幾間咧係好出名嘅。呢間輝仔記煲仔飯咧，最近係超級紅㗎，星航哥推薦完之後，旺到不得了啊！我之前咧都嚟食過幾次嘅，呢度嘅煲仔飯係真係好好食㗎。有廣州前幾嘅水準，而且佢嘅價格咧係比較平㗎，10幾蚊就一個煲仔飯啦。食雙拼嘅先上20蚊，加咗窩蛋之後咧，超級好食啊！佢唔會太過濕㗎，咁佢啲飯咧係比較乾爽㗎，而且好有米香味。輝仔記煲仔飯最大優點咧係佢可以揀飯焦嘅多少啊！廣州好似就得呢間同兩味煲仔飯係可以定製飯焦㗎咋，而且佢嘅飯焦咧係金黃色㗎。唔似得好多第啲店咁樣，飯焦咧係黑蚊蚊嘅，而且佢夠晒乾爽，所以飯焦咧係好脆㗎。佢仲會喺煲仔飯裏面咧放少少芝麻，所以食起身咧係特別香㗎。不過我覺得最有趣嘅咧係，我每次過嚟食，老闆一家3口都係會嘈交㗎，係每一次喎。佢哋就好似玩緊現實版嘅互鬧廚房咁樣，煮煲仔飯嘅會嫌落單嘅落得唔清楚。落單嘅咧就會嫌上菜嘅唔執枱，上菜嘅就會嫌煮煲仔飯嘅煮得太快啦。因為佢哋太亂啦，所以佢哋成日咧會有甩漏㗎，唔係唔記得上湯就係唔記得上青菜，所以要嚟食嘅就一定要有心理準備啦。特別係佢依家紅咗之後啊，甩漏就更加多啦。我上次嚟食，佢係連芝麻都唔記得放㗎。不過佢嘅飯焦的確係做得非常之好㗎，每一次嚟食都係唔會令人失望㗎。鍾意食飯焦嘅觀眾呢，就一定要嚟試一試啦！依家星航哥嘅影響力咧，真係越嚟越大啦！附近仲有間油炸鬼走鬼檔，本嚟冇人排隊㗎。星航哥拍完之後，我上次諗住買幾條過嚟花嚟路呢度食砂鍋粥啊，結果排咗1個鐘隊啊！呢間係樂家雞煲店，好出名啊，係食雞煲嘅。食嘅咧係起片雞啊，咁佢係開到凌晨3點半㗎，真係宵夜首選啊！我哋咧就繼續沿住呢條路行落去，行到前面天橋嗰度。呢個路口係一條人行天橋嘅，咁呢度咧其實就係花雷路嘅盡頭啦。對面就係150創意園同信義會館。如果繼續向左行咧，就係明心書院啦。咁仲有啱啱提到嘅白鵝潭大灣區藝術中心。附近嘅景點咧就集中向呢一帶啦。呢個方向行過去幾百米就可以去到芳村地鐵站㗎啦。路過會見到我哋上次拍嘅喜悅越見新味嘅。係一間真材實料嘅餐廳啊！用料靚，而且4人餐咧先至146蚊，性價比超高㗎。而另一個方向行幾百米咧，就可以去到11號線地鐵大涌口站嗰邊咧，就有新開嘅聚龍灣太古里啦。我哋都拍過一期啦，都幾好逛啦。以後會開好多奢侈品店㗎。介紹完附近嘅景點，我哋就過對面馬路，繼續介紹花雷路，仲有啲咩大排檔啊！真係太多嘢食啦〜一落人行天橋就會睇到呢間孖寶魚生啦，不過呢間就係新開嘅，所以我就未食過。其實廣州人都幾中意食魚生嘅，好多客啊！一轉返入嚟花雷路呢度呢，就會有呢間榕樹頭炭佬雞煲店啦。咁佢呢係已經開咗好多年㗎啦。不過以前呢就係開喺綠居路嘅，佢以前間店嘅旁邊呢有棵大榕樹，所以就叫做榕樹頭啦。佢嗰時呢係好旺㗎。
每一日都大排長龍。咁我呢都經常會去食佢嘅鮑魚田螺雞煲㗎。唔知有冇觀眾食過呢？綠居路拆咗之後，佢就搬咗鋪，而且開咗好多間分店。之後佢出品就差咗好多咯。不過呢個食大排檔嘅氣氛呢都係幾好下嘅，台都係擺出嚟，木台膠凳。隔離呢仲有間魚生店，仲有一間雷州滋補清湯羊㗎。咁佢啲羊呢都係擺晒出嚟，但係擺嘅貨呢係特別多㗎。佢算係貴少少㗎啦，買2斤先送半斤，買3斤先送1斤。不過佢啲羊呢係新鮮羊嚟㗎，環境呢係咁樣嘅，夜晚仲有燒烤嘅添。菜單呢係黐喺牆上嘅。咁當然入咗鋪頭之後會有更加多菜式可以睇到啦。呢邊仲有啲咖啡店㗎，裝修得都幾好㗎，好可愛啊，叫做拍啡啊，幾有格調啊，好啱依家啲後生仔啊。我哋繼續沿住呢條路行落去，呢度呢有間茶飲店，得閒坐陣啦。好多後生仔入邊坐住玩手機啊。隔離呢係一啲食肆啊，起源菜館做炒菜嘅，不過都黃鋪轉陽添啦，競爭好大啊。隔離係一間東北菜啊。之後呢係大排檔做燒烤嘅，咁佢都係有賣羊肉㗎，羊排腿拼盤68蚊1斤，正羊排係78蚊，送青菜添㗎啦。我哋繼續行落去啊！睇到咁多間賣羊肉嘅店呢，大家有冇發現呢？其實新鮮羊呢都唔會平㗎。至於60蚊樓下嘅羊，大家應該都明白㗎啦。咁呢條路轉入去呢，就係百合園市場啦。我哋都同大家介紹一下，入邊都有唔少嘅食肆㗎，好幾間好出名㗎。先講咗有啲咩啊？兄弟居小食啦，開咗好多年㗎啦，好多街坊幫襯㗎。食粉麵啊，食飯嘅。咁仲有啲快餐店，湯粉王最出名咧係呢間卓記粉麵啊！我哋之前都介紹過㗎啦。佢嘅牛三星咧真係超好食㗎，而且價格唔貴，份量係非常之大嘅。有興趣嘅可以試一試，亦都係開咗好多年㗎啦。可以睇得出佢係最多人、最受歡迎嘅店啦。行到前面左轉就可以去到百合園市場㗎啦。沿途就係呢市場經常有嘅鋪頭啦，麵包鋪啊、小超市啊。市場我哋就唔同大家介紹啦，行翻出嚟啊，揾嘢食啦。繼續行呢條花蕾路，呢間浣花甲皇世家呢，佢乳鴿好平㗎，咁好多菜式呢都好平嘅，所以都有唔少街坊幫襯嘅。食飯仲會送葱油餅添啊！但係主要呢就係性價比高咯，有幾好味呢，真係食過你就知㗎啦。呢間就係我哋要食嘅毛雞不歡啦，不過前面呢仲有幾間餐廳要介紹，我哋就先介紹埋啊。有一間仲要係老字號，超級老字號添啊！呢間係明和炭爐雞煲啊，都有人幫襯緊㗎啦。呢種開放式嘅就餐環境啦。咁一般炭爐嘅店呢，都會喺呢種室外或者係半室外嘅店度食㗎。如果唔係就會一氧化碳中毒㗎啦。呢間肥佬林開咗好多年㗎啦，喺呢度嘅超級老字號啊！佢呢特色係食驢肉啊，不過我覺得呢，佢就冇新記咁好食咯，但係都好多人幫襯嘅。地頭好啊，呢個位置比較容易揾啦。佢呢就喺百合園市場旁邊嘅停車場啊。依家我哋就介紹完花蕾路嘅餐廳啦。咁我哋依家呢就入去毛雞不歡度食雞煲啊。呢間呢就毛雞不歡啦。環境呢就咁樣，鋪頭唔大，全部都咁樣卡座嘅，有隱私性咯。有啲似茶餐廳嘅裝修啊。坐低就嚟睇菜單啦。咁呢度呢係淨係食大鱔雞嘅啫，所以呢佢就寫明冇雪雞，冇其他雞嘅。菜單呢就係得一版嘅啫，主要係食雞啊。有咩食法呢？可以有炆煲啊，包含咗斤8兩嘅雞肉㗎啦。各種口味嘅炆煲啊，由133蚊到188蚊。比較特別嘅呢係酸菜炆雞、九節蝦炆雞、花螺炆雞、水魚炆雞啊，仲有啲名貴嘅花膠炆雞、鮑魚炆雞，仲有4款嘅乾壁雞煲啊，包含咗1斤8嘅雞肉㗎啦。最出名呢係呢個山上雞煲啊。除咗個清水雞呢係得斤8嘅雞之外呢，其他係有2斤2嘅雞㗎，咁有唔同嘅湯底揀嘅。比較特別嘅呢係海底野蟲草花、石橄欖啊、椰皇雞啊、絲瓜竹笙啦、椰子雞啊、羊肚菌啦，咁仲有啲熟上雞煲㗎，有斤8嘅雞㗎，分別係豬肚雞同埋花雕醉雞啊。咁除咗啲雞煲之外呢，仲可以揀配菜㗎。配菜呢由10蚊雞到18蚊嘅咋，各種嘅瓜果啊、菌啊、蔬菜啊。咁仲有得加料嘅喎，山上雞118蚊一份，九節蝦58蚊一份，花膠58蚊，花螺58蚊，水魚58蚊，仲有鮑魚78蚊有8隻啦。呢個成隻毛雞斬件呢係1斤46蚊嘅，咁起片嘅話呢就加收20蚊，不過呢就等比較耐嘅時間啦，要成35分鐘㗎。
你想點樣食呢隻扇雞都得㗎，各種口味都齊全啦。主食嘅話呢，就3蚊雞一飯或者係華豐麵，咁仲有啲其他嘅麵啦，10零蚊唔貴嘅咋。有好多嘅酒水啊、魚丸啊可以揀啊，仲有啲小食添啊。呢個茶位呢係3蚊一位嘅，睇完咗菜單就落單啦。呢度呢就唔單止裝修似茶餐廳，佢啲杯碟呢都好似茶餐廳啊，好有茶餐廳 feel。唔開發票嘅話呢，係會送一份青菜嘅。咁呢度配料呢係咁樣一份份上嚟㗎，咁樣一人一份嘅。已經有薑蓉、辣椒圈嘅啦，咁啊再俾咗你1盎豉油同埋1盎鹽嘅。佢呢度嘅薑蓉呢整得幾好喎，佢唔會太多油啊。出邊好多店呢整到好多油咁樣，點落去根本就點唔到啲薑同豉油，就得啲油。咁佢呢度嘅雞呢全部都係新鮮雞嚟㗎，落單之後現劏嘅，好新鮮啊。不過呢就要等得比較耐嘅時間咯，但係呢就唔似得我哋之前食嘅呢間蕩失路雞煲咁樣喺你身邊。咁樣湯咁血腥嘅，喺廚房度湯嘅啫，比較衞生安全嘅。湯好嘅雞終於嚟啦！佢呢度咧全部都係扇雞嚟㗎，呢度咧係半隻扇雞2斤2嘅雞啊！咁睇睇啊，佢嘅雞皮同埋佢雞皮下邊係有黃油㗎，所以呢隻係靚雞嚟㗎。佢係連雞雜都俾齊㗎，而且咧佢個上面嗰個殼咧係比較大嘅，夠雞齡啊！新鮮滾熱辣湯出嚟㗎，仲有溫度㗎。好吸引啊！不過咧就要等個煲滾先可以落雞去煮嘅。睇睇個煲啊！我哋要嘅咧係無花果雞煲啊，咁有好多無花果，咁仲有啲薑片。揀唔同嘅煲咧就會有唔同嘅料喺入邊。水滾就可以落雞啦。好重手嘅雞，落晒佢先，之後等佢再次滾就可以關火啦。然後咧就焗2分鐘就有得食啦。水滾啦，可以關火啦，已經聞到好香嘅雞味飄緊出嚟啊！好吸引，焗2分鐘咧就可以食得㗎啦。夠鐘啦，夠鐘啦，開餐啦！新鮮滾熱辣嘅雞煲，哇！你睇啱好滾熟嘅雞肉，好靚啊！睇上去咧就幾嫩下啦。雞皮咧已經有少少翹起身嘅啦，感覺幾脆喎！一打開個煲咧，聞到好香嘅無花果同埋雞嘅香味啊，好正啊！咁熱食咗佢先。真係好香啊！不過咧，都係切得比較大嚿嘅，你睇咁大一嚿雞，好呀，靚喎！呢啲扇雞正喎，係我今年食嘅前幾嘅雞喎。嗱，呢雞肉咧係好多汁嘅，而且肉之間咧會有少少嗰種筋嘅，咬落去係爽脆嘅，唔係嗰啲好難咬開嘅筋啊，係運動做到足嘅雞先有嗰種筋啊，好正㗎！雞皮咧係爽嘅，皮下咧其實係冇乜脂肪㗎，嗰個食落去咧係甘香㗎，唔係肥膏嚟㗎。呢隻雞真係好香，而且個雞味咧係鮮甜嘅，好正啊，一啲都唔腥，肉質嫩唔攝牙，真係好搭啊！少少地嘅香甜味，可以好好咁體驗出佢嘅雞嘅鮮味。靚雞梗係要試埋雞胸肉㗎啦，不過真係切得好大嚿啊！你睇雞胸肉都咁大一嚿，可以切細嚿啲係差唔多。嫩喎，佢真係真係得喎，唔老唔柴，好食啊，好有雞味喎，口感幾嫩喎，我覺得。試埋雞髀啊，越試越期待啊！佢隻雞真係靚啊，已經唔係得得地嘅水平啦。佢無花果雞煲咁出名呢，就係因為就係用無花果一樣嘢就可以最好咁樣體現出佢雞嘅靚雞嘅鮮啊，唔會冚啊嘛，真係好正。全部都一咬就開啊！啲肉咧係好嫩嘅，好多汁嘅啲肉，個皮咧係爽嘅，脆彈牙。佢唔係嗰種冇靈魂嘅軟嘅，佢係有運動過嘅雞嚟㗎，有彈性，有肉感，但係咧又唔係太過硬、太過實，咬唔開。就算牙唔好嘅都可以好輕易咬開佢啊！佢呢度最大優點咧係默認呢啲煲啊係半隻扇雞啊！扇雞咧其實真係好好味嘅，不過咧扇雞係好大一隻㗎，冇翻4-5個人係食唔晒㗎。但係出面咧其他嗰啲雞煲店啊，起碼係要你一隻一隻咁點㗎。咁如果你淨得2個人想試呢種靚嘅扇雞咧，就好麻煩㗎啦。但呢間咧佢可以半隻咁樣食得到啊嘛，扇雞食過咧翻唔到轉頭㗎。建議熟咗咧就快啲食啦，唔好浸咁耐啊！浸得耐咧，啲雞肉咧係會韌嘅，唔係雞嘅問題，係雞肉咁樣焗得耐咧，點樣都係會韌嘅。
再靚嘅雞都唔可以煮咁耐㗎。雞肉碎得七七八八啦，撕埋佢啲雞翼啊，不過咧仲有少少毛喺度。新鮮湯嘅雞，冇咁得閒慢慢炆乾淨晒，不過好少啫。真係好甘香啊！嗰個皮咧咬落去啊，爆出嚟嗰陣油脂嘅甘香好正啊！最襟浸咧就係啲位置嘅肉㗎啦。如果係嗰啲胸肉啊，或者係新嗰啲肉咧，就要盡快食。浸得耐真係會老好多、硬好多啊，差好遠㗎啦。而家咁樣一次過掃提佢係最好味嘅。食完之後咧就撇乾淨佢啲油，之後飲湯，飲完湯之後先淥菜。如果唔係淥完菜煲嘢咧就唔要得㗎啦。仲有啊，咁搞掂晒之後先埋單走人。我見有唔少人好似唔係好識食，好多咧佢哋係會一開波就淥菜㗎咯。我都唔係好理解佢哋嘅行為，所以我建議咧大家可以大概參考一下係點樣食嘅。其實呢啲係要點嚟㗎，咁樣會令到你成個過程會比較享受食到好嘢嘅。咁啊，趁熱試一試佢啲內臟得唔得啦？雞肝，佢一定新鮮嘅，睇住佢喺後面啪啪啪啪咁斬啲雞嘅啦，全部都唔放過，食晒佢雞肝啊！好喎，口感好粉喎，好食嘅喎，口感粉粉地，夠晒綿密，冇咩雞嘅腥味嘅。咁肝咧都係好襟滾嘅，所以就唔使急住食啦。但係咧就建議點多啲薑葱咁樣撈埋一齊咧，個味會好食啲嘅。如果唔係咁大嚿肝齋食佢會有啲膩嘅。試埋雞腎啦，佢腎咧就切得比較細嚿啦。半隻雞真係俾齊㗎，有肝有腎有翼有腳。最近啲雞腎體味咁重，口感好爽脆嘅，紮實嘅，唔難咬，亦都唔蝕牙。就係個體味我唔係好中意咯，個人愛好問題。我覺得肝好食啲。係時候飲湯啦，好大一碗啊！幾香啊！佢啲無花果唔差喎，OK 喎，幾甜啊！嗰種果香味幾甜啊！都用嘅咧係鮮無花果，嗰陣甜味咧就比較甜，仲會有咁多嘅草青味嘅。如果係用乾嘅無花果咧就更加好啦。不過今年好貴啊！除咗無花果味之外咧，仲有好香濃嘅雞味啊！因為撇咗油，所以飲落去咧口感係唔油膩嘅，好飲嘅呢個湯係真係。比我哋之前嗰個蕩失路好好多，嗰個就真係湯太差啦，加得太多嘢啦。比較簡單嘅咧，反而可以更加好咁樣帶出個雞嘅味道啊！呢種搭配我覺得會更加合理一啲嘅。飲夠湯，我哋就淥菜啦。個菜咧就好快淥好嘅啫，浸一浸就得㗎啦。不過前提係要唔開發票先會送菜嘅喎，大家一定要根據自己實際需求嚟選擇要唔要呢份青菜啦。啲菜咧吸收咗雞油之後咧都好食㗎，不過煲湯咧就會有菜味啦，所以就唔會好飲㗎啦。淥一淥好快速，可以食菜啦。冬天打邊爐真係好舒服啊！而家食完呢個雞煲之後，成個身都興合合嘅。呢個生菜咧口感夠爽，味道夠甜，唔錯呢個生菜，而且吸收咗雞油嘅味道之後咧好香啊！我哋揀嘅咧係無花果雞煲啊，呢自己口感咧係脆嘅，黐住喺樖菜度食落去咧就會有脆嘅層次啦，幾過癮㗎，連樖菜都變得更加好食啊！食飽就埋單啦，2個人半隻鮮雞係食咗159蚊㗎，茶位費係3蚊一個啊！無雞北風嘅價格咧雖然有啲貴，但係佢雞咧真係靚雞嚟㗎，所以係值得呢個價格。咁佢咧係好適合少人嚟食㗎，因為佢最少咧係可以食半隻鮮雞㗎。附近咧仲有好多景點添啊，可以玩完之後過嚟食，好方便啦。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鍾意我嘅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記得關注頻道啊，點個 like 啊，推俾身邊嘅朋友仔，仲有打開小鈴鐺啊，有新嘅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